大家好，我係 Joyce，我係啱啱參加咗EF 尼斯嘅3個星期嘅法語遊學課程。今次係我第一次參加遊學，對我嚟講係一個全新嘅體驗。我係 INFJ 嘅朋友仔，一直以嚟我都好想參加一啲遊學嘅課程嘅，但係以前就冇機會啦，所以今次就參加咗 EF 嘅遊學課程，去學咗一個新嘅語言。最難忘嘅一樣嘢係啱啱開始嘅嗰個一個星期咧，我就覺得有啲挑戰啦。因為我係一個初學者啦，所以上嘅堂咧都有啲難度咁樣。EF 中心嘅學生支援嘅 staff 都好好啦，所以佢哋就幫我安排咗再適合我程度嘅班別。我覺得最大嘅得着係真係可以沉浸式咁樣去學一個我想學嘅語言啦，同埋我覺得係好有效咁樣去學到法文，因為係一個真係講法文嘅國家，去同一啲唔同國家嘅學生一齊交流，係真係對學一種新嘅語言係好有幫助。我覺得自己去旅行就以觀光同埋放鬆為主啦，但係遊學就可以學一種新嘅技能啦。譬如我今次學咗新嘅語言，就可以更加認識當地嘅文化啦。比起旅行有多啲嘅機會去認識新嘅朋友。去嘅第一日應該係嗰個 orientation day 啦，真係俾機會我哋去認識嗰個星期一齊入學嘅同學仔啦，一啲自我介紹嘅環節啦，俾我哋輪流去交流咁樣咯。我覺得咁樣做係幾好。學一種新嘅語言一定係會比較難啲㗎啦。咁我今次都係作為一個初學者去參加呢個遊學課程啦，但係我覺得係唔需要擔心嘅，因為 EF 都好好啦，會安排翻唔同程度嘅班別啦，同埋唔同同學仔都其實大家都會有唔同嘅程度嘅，所以唔需要擔心自己係比較落後啊或者點樣咯。有問題嘅時候都可以勇敢啲去問當地嘅老師。因為我自己都係一個比較內向啲嘅人啦，咁第一次參加呢啲遊學課程，對我嚟講都有一個心理上嘅挑戰嘅，但係我都覺得今次玩得好開心，可以識到唔同嘅朋友啊，同埋真係有效咁樣學咗一種我想學嘅語言，同埋我覺得嗰度嘅環境都好靚啦，其實都有一半係覺得係有旅行嘅感覺。加油 EF！